Silver Sands 5B 座嘅頂層 B 室，佢係一個455尺嘅兩房單位，另外亦都有一個270尺嘅天台。我哋一打開大門，有一個玄關位，先帶大家行出露台望一望出面嘅海星灣景觀。景觀非常開揚，除咗可以望到海景，亦都可以望到自然保育區嘅樹林景。如果將梳化擺依邊，望出去嘅景觀都非常之靚。飯廳旁邊就係開放式廚房。開放式廚房嘅工作台呈 L 字形設計，設有電磁爐。嚟到走廊位置就可以通往兩間睡房同埋浴室。左手邊係第一間睡房，間隔四隻，設有落地玻璃。同樣可以望到海星灣嘅景觀。浴室保留咗發展商嘅交樓標準，亦都有新盤非常罕見嘅名次。而走廊盡頭就係主人房，呈長方形嘅開積會外接一個工作平台。亦都享有海星灣嘅景觀。預留咗擺放衣櫃嘅位置，可以做到一個相當高身嘅衣櫃。最後同大家嚟到270尺嘅天台，設有來去水同埋電掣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歡迎聯絡我 Leo。多謝收睇。